咁我哋頭先就做第一 part 啦，就一個簡單嘅 pan shot 啦。咁我哋接住嚟咧就試下做第 shot 17啦。咁就個會多少少 camera movement 啦。咁就係一個 close up，然後咁我本身呢個 shot 嗰個構圖都幾有趣啦，就一個 close up，然後 pull wide，然後就見到另一個主角同另一個怪物喺度糾纏緊嘅樣啦。咁大概頭先講啦，首先估計翻呢個 shot 大概用幾長啦，就係大概3秒嘅。咁又係啦，咁我哋又 create 翻一個 scene 10嘅 shot 17先。咁我今次就係大概係3秒。OK。咁跟住咧，我哋就放翻我哋需要嘅一啲素材落嚟啦。首先就放咗 background 先啦，咁一個淨係 background 啦。咁跟住就可能就係我嘅後面嘅女主角，跟住就係、可能就係第一個 action 啦，咁樣嘅一個大概嘅構圖啦。咁啊諗翻大概嗰個時間分佈啦。咁首先可能係大概可能本身就會 zoom in 咗喺個 focus 喺個女主角度啦。咁可能驚啊，可能大概1秒，跟住就會 zoom out 或者多啲 out 去翻呢個畫面啦。即係可能一開始就係 focus 喺呢個嘅，跟住1秒之後就會睇晒成個 shot。跟住可能係掙扎一輪，跟住就可能呢度開始踢走佢咁樣樣。咁所以咁我都順翻大概擺埋其他嘅 shot 入面。咁我可能呢度就接落去，可能踢可能係幾格嘅時候，5格咁就踢走咗。跟住再落嚟就係踢走咗佢啦。跟住就放埋咗怪物落嚟啦。咁可能就 key 翻少少 motion，就係個怪物就會飛走咁樣嘅。可能係又係幾格啦。當然啦，每個人做緊嘅 motion 或者每個人做緊嘅 shot 咧，都未必一樣嘅處理方法，但係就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大概嗰個做法係點啦。所以誒係啦，你可以參考下，然後就套用翻去自己嗰個 shot 嗰度啦。咁就首先係啦，咁而家大概就 set up 咗個堆嘅嗰啲成個 motion 啦。咁跟住我哋就真係會加翻少少 camera movement 啦。咁喺我哋 set camera movement 之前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幾個 layers 咧，將佢變做 3D layers，令到嗰個 motion 或者個 shot 更加立體啊。咁你哋做你哋嘅 animatic 嘅時候，可能都好多時會用到呢樣嘢。我哋就將佢開晒 3D layers 啊。咁我哋可以睇下個 custom view 嘅。咁我哋就首先可以將嗰個最後嘅 background 褪後咗先。
可能大概1000咁樣樣咯。咁跟住咧，我哋就順手要 scale 翻大個 background 啦。跟住就係嗰個女主角，又係可能佢個 position。咁頭先1000你就大概計翻啦。佢喺 background 前少少啲位噶嘛，咁可能佢就係850咁相近。跟住又係啦，大概 scale 翻大個 個 scale。咁我哋再望下 custom view 咧，你就會見到而家有係啦，呢個 background 跟住就係個女主角，跟住就係 foreground，就有個咁樣嘅構造先。咁啊，mark 翻好啲嘢啦。呢個係 background 啦，呢個係個主角，呢個係個怪物，跟住呢個就係嗰個女仔，踢佢個女仔。咁我哋首先就加個 camera 俾佢啦。咁就 check 下啦，呢個咁當然你可以諗下嗰個 camera 嘅用幾多 mm 嘅 lens 啊。咁我就咁用翻 default 呢個先。咁你見到佢可能加咗 camera 之後咧，嗰啲 scale 有少少變化，咁唔緊要，你可以按翻需要就放翻大佢啦。咁啊，大致保持翻一樣啦。咁你見到而家就可以得到。跟住就我哋 set 翻個 camera 啦。咁啊，大概喺呢個位我就 zoom out 噶嘛。咁可能係幾格嘅事啊，又係。所以我哋喺1秒之前咧，就可能係 zoom in 咗落去主角嗰度。咁我哋就可以就咁 zoom in 落去啦。好似落漏咗一個 key，咁又再做多次。大概就係咁樣。咁樣就 zoom out，就會見到個咁嘅畫面。OK，咁我跟住就做埋少少 motion key 走呢個踢飛呢個怪物啊。咁啊，可以加少少 rotation。咁亦都可以可能將啲 key 加翻少少 easy ease 或者 easy in 落去，easy in 彈走。OK，咁就我亦都可以開翻啲 motion blur 啦，令到佢更動啦。
基本係咁樣樣啦。咁我哋仲可以做多少少嘢嘅，即係你見我做呢個嘅時候咧，就有少少 handheld 嘅感覺啦，個 camera，即係好似手持住個 camera，感覺就會再生動啲啦，冇咁呆啦，或者製造少少緊張嘅感覺。咁可以點做咧？就係喺個 camera 呢度，我哋可以落個 wiggle 落去，譬如 IGGLE wiggle。咁跟住就係嗰個震動嘅時間同埋嗰個幅度。咁大概就係咁樣樣。咁啊，個頻率就自己可以喺度調節嘅。咁亦都係啦，你亦都可以頭先咁加翻少少嘅氣氛啦，接翻前後啲 shot。可能一開始就因為呢度係 suppose 應該係光啲嘅，可能就嚟到呢度嘅時候先加翻呢個得，就係咁樣就完成咗呢個 shot 嘅 animatic 啦。OK，咁就大家可以諗下點樣可以用到3D layers，或者點樣可以用到一啲好似之前咁啦，用一個 parents 嘅方法做一個 pan 啦。咁今次就呢個 shot 咧就用咗一個 3D layers 嚟做一個zoom out 嘅一個效果啦。就係咁，OK。